日登高，主持幸比森華。好，咁啊，翻嚟呢個禮拜今日登高咁啊嚇，登高啦，嗱嗱聲啦，咁啊開開心心睇下今個禮拜嘅本週呢個網爆風暴啊，通識方丈141之言論自由大風暴，去一去個張圖先。咁啊咩事咧？就話春理學校啊，通識科嘅教師咧梁建芬咧就入稟高等法院，對呢個香港高等討論區咧就提出訴訟嘅。咁啊梁建芬就透露啊，近期咧有10個8個網民咧喺呢個討論區裏邊咧就辱罵佢，佢就為此咧向法庭申請咧要求高登咧向佢提供呢個會員嘅資料啦，之後先決定咧考慮睇下採唔採取進一步嘅行動啦。咁件事嘅經過係點咧？咁就話說2012年啊嘅5月初咧，有網民就懷疑係疑似阿梁先生嘅 Facebook 嘅賬戶咧，就拉咗一個香港有名嘅風月資訊網站。你成日上嗰個啊？係啦，入邊嘅一個女女阿 Micky。咁啊事件經過討論區裏邊咧就瘋傳啦。由於事發咧喺凌晨開始，去到第二日嘅朝頭早嘅晏晝咧已經累積咗1500個嘅回覆啦。跟住咧就被推咗3個貼，咁啊，即係大約係推到40頁，係啦，咁啊40頁嘅乘3，係啦，咁啊事件咧2日之後咧就喺爽報入邊上報嘅，咁因為相關嘅女女阿 Micky 咧就身材啊捐好啦嚇，樣貌捐好，身材野火啦，咁啊春風一度咧身價為呢個1500蚊嘅，屬於呢個高消費嘅水平啊！喂，咁啊呢個水位咧，你啲識途老馬啦，對你嚟講咧呢個即係其實呢啲喺呢個市場上高係咪屬於一啲高價位嘅嘢咧？你知報紙講嘅不能盡信啦，梗係聽翻啲玩家講。平民嚟講係嘅，咁啊啲網民就驚歎啊梁 Sir 啊識食啦，咁啊之後報道出咗街之後咧，個女女都下即係嗰個 page 都下咗線㗎啦。咁我哋可以睇到第二張圖啊。咁啊，第二張圖啊，你見到阿梁 Sir 咧，知道一出事嘅時候咧，就即刻出嚟喺個 Facebook 度否認啦。不過啲學生同埋朋友咧都好熱心啊。咁啊2-3分鐘有幾個 reply 啦。咁啊梁 Sir 就認為咧事件有幾大可能性。就首先咧，佢 Facebook 個 account 咧個 password 就唔止佢一個人擁有嘅，前助教同現任助教都有。同埋咧，第二就佢有去呢個咖啡同即係咖啡店啊、網吧啊上網嘅習慣嘅。咁有可能喺嗰度咧登入咗呢個 Facebook 之後咧，就忘記咗 log out，就俾人乘機盜用。之後咧，佢喺 Facebook 發表一個回應，就係話呢2日嚟咧，佢度日如年，就可以話係佢人生咧5年嚟最艱難嘅日子啦。咁啊話，因為嗰啲網民咧將呢個問題不斷咧延伸，就話佢成日去召妓，再加上鋪天蓋地嘅人身攻擊，就將佢咧成為人人得以誅之嘅魔鬼。佢話佢同啲網民有咩仇怨咧？點解要將佢摧毀先至心息咧？咁啊呢件事喺高登俾人推咗40版啦。咁啊其實佢已經好嬲噶啦，因為俾人推咗40版咧，基本上係一個人格嘅謀殺。佢自己係教通識嘅，呢個情況咧其實係網絡欺凌。咁啊講得唔好聽咧，即係俾人當佢係雞蟲咁話啦。咁我可以睇一睇第二張圖。嗱，呢張圖就係當年啊馮檢基咧就拉咗呢個日本口罩女生自拍表演同勃起，即係呢條片嘅。咁啊好多人咧就將呢件事咧，你有冇睇過呢條片啊？我冇，就同阿馮檢基呢件事咧，就嚟做比較。咁我哋好啦，咁啊可以評論下呢一件事啦。咁因為馮檢基同阿梁 Sir 咧，都係歸咎於呢個被 hack 戶口被 hack 啦。咁我哋不如評論下呢件事啦。喂，其實如果係我，你梗係話咗俾人 hack 先啦。我一定話俾人 hack 啦。但係如果係我咧，我會狂 like 埋其他女女咯。即係嗰個網入邊，即係影射緊我啦，係嘛？嗰個網入邊咧有1000幾個女女咁計，我全部 like 晒佢，咁先至俾人 hack 噶嘛。你而家淨係 like 一個，其他啲人唔 like，咁啊真係好難。唔係咁，你好難令人信服你係俾人 hack 喎。嗱，你呢個可能亦都可以有一個扭翻，就係話係嗰個 hacker 個人嘅喜好，佢淨係喺芸芸眾花裏面，佢淨係 like 呢位 Micky 小姐。嗱，話有一個解釋就係話咧，嗰個 hacker 咧。就可能幫襯過阿 Micky 嘅 ，Micky 就話如果有 like 咧有8折。喂，你呢啲咁似嗰啲啲拍賣網嗰啲咧，交收完之後咧，然之後呢位賣家態度良好，我俾翻個正皮。咁佢可能係 like 咗有8折，咁所以個 hacker 咧，但係因為好多人好似我咁啊，得個 account 噶嘛，又唔好意思，咁啊咁啱見到梁 Sir 用完部機冇落勾，咁咪攞咗佢部機去 like 咗咯，跟住話其實我係梁 Sir 啊，咁咪再幫襯第二次咯，可能係咁啊。但係阿梁 Sir 話佢俾人推咗40版啊嘛。咁已經好嬲啊嘛！咁其實唔止嘅，因為推咗3個貼咧，即係120，每個都1001喎，咪即係120版咯。唔係今日嗱個問題係
你俾人推咗咁多板，你話啲人辱罵你，咁其實入邊當中有啲人係信你嘅喎，因為我特登翻查過，有啲係撐佢，有啲係撐佢嘅喎。嗱，更多係笑佢個樣啦。你既然話你係自己通識教師，即係我覺得其實可以呢件事正正係一個好好嘅通識教材。即係你覺得人哋辱罵你嘅，喂，你可以自己自推噶嘛，又跟住自己撐自己咯。喂，嗱先，你可以咁樣㗎。而家真係自推啊！嗱，點解會呢單嘢又爆翻出嚟咧？就係因為佢最近就呢單嘢係2年前嘅啦，基本上。最近佢就係入稟法院，就係要求高登去交出一啲網民話佢係因為其實你成件事係未有證據啊各樣嘅時候，你話佢去叫雞咁樣咧，咁其實係佢就話翻人哋誹謗咯，傷害咗佢嘅聲譽。但係認真地講啊，呢件事好大鑊嘅。點解咧？因為其實你睇翻成件事咧，嗰啲留言咧，你上高登睇一睇到啊，人哋係照住佢事件嘅表面嘅證供去進行呢個評論啫嘛。咁如果咁樣都入到罪嘅話咧，喂，咁你嗰啲咩陳茂波啊、蘇絲黃啊、咩張炳良啊、CY689啊，全部可以告。但係其實我覺得未必㗎，因為咧，你有睇翻啱就好似今日嘅新聞，就係話大家記唔記得好似喺唔止4，好似05、06年度啦，咪有一單就係話有個網民喺圖書館嘅電腦度就話要炸呢個中聯辦，然之後就俾人拉咗噶嘛。咁而呢單嘢就係今日就係佢得直咗，冇事啊嘛，冇事晒，即係原本係話佢要負刑責嘅。迪尼嗰單好似冇事啊，係咪甩咗？迪尼唔記得啦，但係呢單又係最近又佢上訴得直，仲可以攞翻2000蚊堂費添。唔係有問題啊！你唔知之後會唔會仲有人上訴，定係完咗？唔係你好騷擾啊！嗰陣時你要一路上庭，又個精神困擾好大。所以我咪話咯，而家呢件事個關鍵就係，如果真係最後尾告得入就大鑊嘅，就係一個言論自由嘅風暴嚟嘅。點解？喂，你上網講嘢都驚啊！我照表面證供評論啫嘛，件事係咪先？同埋喂，你話你教通識，我就覺得你通通都唔 Q 識，係咪先？即係如果你教通識，你又唔會咁樣嘅處理手法。喂，但係其實你講開呢樣，唔係個問題好簡單，你睇翻馮檢基拉咗撥喺嗰條片之後，佢咪冷處理咯？佢話俾人聽係啊，我俾人 hack 咗 account，跟住完全係冇提冷處理。跟住件事嗱，香港人最擅長係咩？你有睇天與地都知啊，善忘啊嘛。係啊，件事就唔記得咗啊！除非我咁 P 特登畫翻馮檢基張相啊，如果唔係都冇人提啦，係咪先？而家佢唔係啊嘛。佢正係自己再提翻呢件事啊嘛，跟住如果你教通識，你唔會咁啊，大佬。佢話俾全世界人嘅人，唔係呢個處理係好差啊！即係我覺得成件事，同埋即係好簡單。你咖啡店上完網唔記得 lock out，我想講咧，好多網吧甚至乎 coffee shop 嗰啲電腦咧，全部係有裝嗰啲過濾軟件嘅。基本上嗰個女網你應該上唔到，係啊，即係網吧就未必，即係咖啡店係一個好專業嘅黑客咯。嗰個如果唔係上唔到，同埋我就係想探討一樣嘢，即係好簡單嘅。點解嗰啲鹹濕網站會有 Facebook 嘅 like 嘅咧？咦？即係嗱，我覺得呢個好得人驚喎！喂，你 like 過未先？我從來未 like 過，因為我得個 account。我唔睇，你唔好扮嘢啊！DisAV 你冇睇，DisAV 你有得 like 啊？喂，嗰啲唔同啊嘛，嗰啲係得個睇個，我係從一種喺藝術上嗰個觀賞嘅角度去睇。你唔可以咁睇我。唔係，即係我唔係好明點解嗰啲咁嘅網站會有個 Facebook like 咯？我覺得好危險嘅，基本上。唔係，你有個 Facebook like 唔奇，係會俾人哋睇到你個 like 先。乜都係咁。你作為一個通識老師，你有冇諗過 like 咗有乜大不了啫？like 咗係咪等於幫襯過先？唔係，like 咗唔等於幫襯過。佢而家就係就住呢樣嘢，就係話啲網民就係話，因為佢 like 咗，就話佢成日去叫雞啊，各樣咁樣，所以佢先會就呢樣嘢去做出一個相應嘅法律行為。咁但係你頭先講到話，其實你話佢唔係佢話啦，就話自己受到網民嘅網絡欺凌啦。但係其實而家佢現實欺凌緊啲網民嘅喎。係㗎。因為其實呢單嘢，你如果話嗰個言論自由嗰個問題咧，你有啲似翻之前某大知名集團，咁佢就去一樣去就住高登就去告過3位嘅網民，好知名嘅報業集團啦。係啦，冇唔好講啦。係啦，我驚啊！我都驚啊！咁啊，亦都係起碼人哋財雄勢大，咁啊
當然係賠有一單係賠錢了事啦。咁啊據聞係賠咗10皮嘢啦。咁啊高登比嘅。咁嗰陣時佢亦都冇公過啲網民出嚟。咁呢單因為係佢就某幾個網民嘅言論去做出一啲誹謗嘅控告。咁啊，亦都係因為法院嘅申請，咁啊，所以冇辦法。但係佢而家係搞到熱烈回帶噶嘛？係佢真係好多人撐佢啊！我見到好多人再提翻呢件事話：我撐你㗎，梁 Sir。係啊，我撐你㗎，我撐你㗎，梁 Sir。我知你冇叫雞㗎。直情有人係寫公開信，就話我相信梁 Sir 為人師表，係冇可能做出呢啲咁嘅事情嘅。正所謂春風化雨，點會咁做啊？係咪先？簡直係難分真與假。即係我覺得你作為通識老師，其實呢件事係好好嘅探討嘅問題，同啲學生可以傾下啊嘛，亦都係好好嘅，即係嚟緊 DSE 嘅一個課題嚟嘅，我覺得係咪先？即係如果你係嗰個教師，你會點樣處理咧？可以係一個好好嘅題目嚟嘅喎。你覺得呢位老師嘅危機處理手法係好唔好咧？咁呢個又係一個好嘅通識科題目嚟㗎嘛？係咪先？即係佢就係唔識得去轉啦，我覺得。即係識得轉就唔會咁啦。唔係同埋亦都係你話喺呢啲地方咧，即係可能對佢哋，即係我其實在我嚟講，我覺得全部冇所謂啫。你雖然係老師，但係你都有需要噶嘛。咪咯。咁我覺得冇乜所謂。嗱，不如我哋再睇一睇嗰位才俊嗰張相啦。嗱，你睇佢個樣，一表斯文。你信唔信佢會咁做？我真係唔信。我就唔信啦。我就唔信梁 Sir 有叫雞啦，真係好老實講。所以我覺得嗱，你講開呢張相。喺高登有好多網民話佢好似某知名嘅明星㗎，但係人哋話嗰個明星擺到明就型過佢啦，唔好侮辱人。唔係咁當然啦，咁但係佢真係有幾分似嗰位明星嘅。我覺得嗰個明星靚仔啲咯。嗱邊位明星自己探討下啦。大家睇住呢張相咧，即係我都奉勸各位，即係正所謂春風化雨，各位支持梁 Sir 嘅巴打或者學生咧，就應該不斷開鋪同埋不斷推鋪咧。去支持梁 Sir， 去信任梁 Sir 係冇去叫雞嘅，同埋大家亦都唔好再 Google 梁 Sir 叫雞呢幾個字啊！千祈唔好再咁樣 Google 啦，係咪先？同埋我覺得應該促請警方快啲即係聯絡 Facebook 咧，快啲幫我喺 Facebook 度。如果你真係有黑客入侵咗佢 account 嘅或者咩嘅，咁你 Facebook 有嗰啲 evidence 啊嘛，有啲 IP check 到啊嘛，係咪先？喂，未必㗎嗱，就最近咧有一單新聞啦，咁我睇到咧都覺得好似幾得人驚嘅，咁佢咧就係有一班外國嘅研究人員啦，咁發現咧原來喺一個電腦隔離咧，咁透過一啲高效能嘅一啲收音裝備同埋一啲嘅嗰啲好明顯係低效能揚聲器啦。咁你然之後利用呢個電話去錄取咗嗰啲聲音之後咧，就可以破解到你個電腦其實傳送緊啲乜嘢信息出去。例如話阿新比你喺屋企做緊呢個 e-banking， 咁我擺部電話喺你部電腦隔離。然之後再喺你隔離就擺啲揚 speaker 嗰啲，咁然之後咧，我就可以喺你隔離就 hack 到你部電腦㗎啦。但你都要喺隔離擺個係啦，冇錯，冇錯。咁你就唔知嘅。咁你唔係，但係你呢個唔係高質素嘅 hacker 咯。你睇下 hack 到梁 Sir 嗰個幾高質素。但係咪勁先？我可以唔睇你 keyboard，我就可以偷聽到你嘅密碼，你打啲咩字？呢個係。簡直係一個劃時代嘅發現嚟，即係都有一句啦。Facebook 應該協助下警方破案，快啲捉咗個黑客佢啦。同埋記得，千祈唔好再 Google 梁 Sir 雞蟲呢幾個字啦。即係 Google 嚟做咩？係咪先？係嘛？極醜惡啊！唔好做啲咁嘅嘢，我哋係咪？嗱，話晒我哋呢個都係網台嘅節目，即係如果梁 Sir 覺得頭先我哋透過網絡都係透過網絡傳輸嘅節目，如果梁 Sir 覺得我哋頭先呢一節咧有啲咩冒犯咧，咁啊講聲對唔住，因為頭先呢一節咧。啱啱俾黑客 hack 咗，我哋俾人 hack 咗，對唔住啊！下一節見。打機唔一定要勁先好睇嘅。第4場嘅賽事，嗱大家準備好啊，唔好亂咁嚟啊！睇住啊，嚟嘅，嗱呢個一定會輕鬆嚟嘅，我都係收下龍門先。哇！一個撞牆嘅過嚟啦，6-0喎！哎呀，把握唔到呢個攻勢。1-0，先，我想踢波啊！逢星期2、4凌晨1點，遊戲人間係有種玩法。